監院啊，我哋咧知道咧農曆新年就快嚟到啦，咁啊每年咧都係有一個好大量嘅善信咧，都會嚟到我哋咧大年初一嘅凌晨零時咧，就嚟到我哋嗇色園咧黃大仙祠咧去上頭炷香嘅。其實頭炷香嘅由來係點樣咧？今年馬年啊，又點樣安排咧？嗱，你呢個問題咧就考起我呢個古靈精怪嘅道士。頭炷香喺邊度嚟咧？就無從稽考。不過習俗咧就話年初一咧喺正子時嘅時候咧，夜晚黑12點鐘嘅時候咧，嗰個交替嘅時辰咧，就裝嗰個炷香咧就最好噶啦。咁啊一路傳落嚟嘅時候咧，傳到我哋嚟香港嘅時候咧，咁我哋咧以前咧就係頭炷香咧就係我哋啲道長。宗教最高領袖，佢坐個炷香就代表成間廟向諸天嘅神佛恭敬咁解啫。咁所以啊，慣咗沿路咗到我哋最初唔開放，到後期開放俾市民入嚟咧，就個個湧入嚟啦。咁咧，其實我咧唔贊成咧咁多人年初一湧入嚟嘅。第一喺群眾擠擁有危險性。第二，亦都唔需要嗰個時辰嚟嘅。如果你揸正嚟講，邊個係頭炷香咧？以我哋宗教嚟講，個廟宇最高個宗教主持者個炷香。所以如果你第日翻嚟睇睇我哋年30晚，我用個計時器喺度，踏正12點鐘。我訓練到我班徒弟子午交界嘅時候，先至插個炷香，嗰炷就頭炷香啦。咁市民咧，冇錯，其實你由初一開始，即係年30晚嘅半夜12點鐘後開始，至到年初3嘅半夜，所以你喺3日之前，你拜咗神，祈福呢個好日子。2026年咧係嗇色園咧105週年嘅紀念，一個好大嘅重要日子啦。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值得我哋紀念日子。咁啊，監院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嚟緊有咩大型嘅慶祝活動咧？105週年，我哋今年嘅主題又會係啲咩咧？監院100週年嘅時候咧，因為疫情嘅關係，我哋搞嘅幾個大項目都退燒咗。冇錯。我哋今年再搞翻，但係今次一部分喺本港搞，大部分咧我哋喺蘭溪嗰度搞，出身於浙江省蘭溪縣，佢修煉成神仙喺浙江省金華縣，發揚光大喺香港嗇色園，發揚去全世界嗰度，馬來西亞、泰國啊、日本啊，所以咧我今次咧搞2個大動作，一個最大，我今次帶差唔多200人。上去我哋黃大仙嘅出生地，呢個係佢嘅根，所以我幫佢發展咗。我哋有個大仙宮，我哋撥咗大筆錢咧嚟支持佢哋建造。另外咧，為咗得佢日後可以有生計，啲道士啊，希望咧我幫佢建造一個好大嘅財神宮。呢個財神宮啊，裏邊嘅所有嘅財神、所有嘅裝飾、所有嘅佈置係由我設計嘅，俾佢能夠有生財之道，愛嚟支持間公館。你咧帶領咗嗇色園咁耐喎，咁啊嚟緊105週年啦。咁其實你本身有啲咩感受同埋體會咧？我做人咧睇透生死，最緊要一樣咧就係話我嘅發展就係話用個文化嚟推廣我哋民族性嘅信俗嘅宗教。第二樣，有錢掙出嚟，唔好淨係賺錢落個袋，啲錢冚唪唥係公家噶。點解要推廣黃大仙咧？天上有咁多神，但係點解你拜黃大仙咧？佢指導過我，黃大仙俾個指示我好靈。咁我同你講咧，信仰係乜嘢嚟？信仰唔好講迷信，信仰係俾你一個精神嘅支柱。做咩做？俾個信心你去做呢件事，佢俾你一個信心。俾呢個支柱個推動力你去進行一樣嘢。有人問話你哋喺呢一個傳承嗰方面點樣做咧？我哋最緊要係將我哋黃大仙普濟勸善嘅精神一路傳落去。
即係將我哋以往嘅歷史啊，同埋我哋以往嘅事蹟咧，係做一個檔案。係。另外咧，又將我哋所有嘅現有嘅物資，當然有大部分喺第二次世界大戰係流失咗，但係我哋亦都有價值嘅嘢係保存翻落嚟，呢個就傳承啦。啊，穿越點解咧？就跨世紀，跨世紀咧，即係話我哋嘅發展咧，將來咧唔係局限於喺文字上嗰樣嘢，我哋喺科技上，而家我哋要用 AI，所以我本人嚟講咧，已經開始發展咗個 AI 嘅實驗室，俾啲小學生、中學生去學習。我咧唔係話墨守成規嘅，喺文化之中，喺傳統方之中，我亦都用科學方法嚟演繹我哋嘅背景、我哋嘅事蹟、我哋嘅記錄同埋我哋嘅發展將來係點樣嘅？呢就穿越跨時代，例如跨越係進步嘅，啱唔啱啊？以前人哋攞大香入嚟，人哋話年卅晚唔好着兩三日色色魚啦，黃大仙啦。點解啊？辣穿窿啊！啲女士着件皮袍啊，着件嘢，嗱啲大香咪篤穿咗咯。明白。所以咧就話唔好着靚衫。所以我以後啊，我就跨時代，你唔好攞支大香嚟，唔俾入，成全有啦。我一樣有年30晚啦，一樣拜神啦。啊，但係跨時代就唔俾一笪大香。係既保留翻傳統，亦都咧係透過啲穿越啊！我哋今日咧嗰個嘅訪問咧就到呢度就結束噶咯噃。咁希望大家咧記得多啲咧了解我哋嗇色園嘅工作，亦都可以咧參與更加多咧我哋嗇色園嘅工作，好嘛？咁我哋一齊講一聲拜拜啦，家園好唔好？拜拜。